你哋喺學校做咩啊？你失憶啊？我講過好多次啦，讀書啊嘛，哥哥。阿 Sir 啊，阿 Sir 嚟咩？咦，你教邊科啊？啊，睇你個樣一定係教屙屎啊，唔係中史。嗱，我警告你哋啊，以後唔好再跟佢翻學啊！如果唔係，我拉晒你哋嘅。咩事啊？我唔讀書冇嘢做噶，我係學生啫嘛。咁咪係嘅，冇理由唔俾人讀書噶嘛。周星星都唔係我哋警隊嘅人啦，係咪達？呀，你好驚佢咩？我一啲都唔驚佢。嗱，聽住，以後俾心機讀書，唔准查啊，唔准溝女，唔准打訓導主任。 Yes sir。出嚟啦！Thank you sir。得夠啦，收隊。呢單 case 如果有咩差錯咧，由你負責。Let's go。係咪你安排㗎？我點做？你唔好過問得嘛。好，我信晒你㗎嘛。你個面冇事啊嘛。多事啦。